大家聽到中國大酒店覺得哇肯定好貴啦，又 OK 嘅喎，28款點心啊，揀3款係88蚊。我非常非常中意佢裏邊啲調味啊！有一種咧係好新鮮嘅蝦嘅味道嚟㗎，嗰種湯汁咧係一咬就會爆出嚟嘅。原來依家咧排隊啊其實都仲係入到去，好似面前呢幾位姨咁咧。等我確認下上網邊度買先。終於我哋嚟到澳門街餐廳啦！原來咧佢哋呢度話4月17號咧對餐廳進行內部裝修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中國大酒店裏邊嘅食街。嗱，話說係咁嘅，原先咧我就諗住去2樓嗰度嘆一個叫做68蚊自助早茶嘅，但係去到嗰度發現咧full晒，係啊！阿部長已經好客氣咁話：生你真係不必要啦，嗰度冇位㗎啦已經，你下次早啲嚟啦。咁其他仲有啲姨咧就喺度講話：你要5點鐘嚟先得㗎，咁冇辦法啦，我只能過嚟食街。還好食街呢度係有特價餐嘅，咁特價餐係點咧？同大家講下啦。大家聽到中國大酒店覺得哇肯定好貴啦，又 OK 嘅喎。28款點心啊，揀3款係88蚊嘅啫，而且咧呢個88蚊咧係仲包埋茶位，因為我 check 過咧呢度嘅茶位係好誇張嘅。咁呢個套餐係比較特殊，只包1個人嘅啫。如果你想2個人過嚟食嘅咧，你就點2份套餐啦，即係1個人就消費88蚊啦。咁大家要考慮到，如果我2個人過嚟食嘅話，88蚊，我好多個茶位加埋服務費啫，嗰個人俾多20蚊啦，都係3樣點心。所以今日我只係1個人過嚟嘅啫。點嘢食咧？未同大家睇有咩食喎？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！咁其實咧28款點心選擇都唔少㗎嚇。嗱，蝦餃王咧，我決定一定要點一個蝦餃王啊！嗰啲蝦餃王咧，如果你喺大酒店裏邊咧，啲5星級咧，你冇20、30、40、50蚊咧，真係唔好諗啊！咁除咗蝦餃王之外咧，仲有包嘅喎，叉燒包啦。素菜包都係有嘅，咁除此之外當然仲有馬拉糕啊、腐皮卷同埋奶黃包、鬆化芝士奶黃包。喂，睇啲上去呢個名又幾吸引喎！再睇下其他有咩食先咧。嗱，如果話有啲咩唔係太普通嘅咧，譬如呢個紫薑皮蛋酥咧，喺外邊啲茶樓唔係成日見得到啊嚇。雞蛋撻當然亦都會有啦。除此之外，原來仲有炸雲吞都有喎。當然啦，亦都少唔到粥嘅皮蛋瘦肉粥啦、白果白粥啦，同埋燒骨粥嘅。我呢啲淨係識攞人着數嘅，梗係唔會食呢啲咁普通嘅咩牛肉腸啊、白果粥啊呢啲咁啦。3個點心我已經決定咗啦，蝦餃王啦、鳳爪啦，同埋呢個鬆化芝士奶黃包嘅，一於就咁話啦。可能咧，因為飲自助早茶嗰度咧人太多啦，咁所以咧好多老街坊就轉戰咗過嚟呢度飲88蚊嘅團購餐。咁究竟團購餐點買咧？原來咧好多叔叔阿姨咧都唔係好識㗎。咁佢哋仲叫住嗰啲服務員姐姐幫手落單俾錢添，好搞笑。咁究竟我喺邊度買嘅咧？同大家睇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係喺美團呢個 app 度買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已經買咗嘅二維碼啦。咁應該到埋單嘅時候咧，就掃呢個二維碼，咁就可以俾錢㗎啦。咁首先我哋入到嚟呢個app 裏邊啦，最簡單㗎啦，搜索就係中國大酒店食街。一點入去好簡單啫，就已經揾到呢個團購餐嘅咯噃。咁佢裏邊咧亦都好清晰咁寫明一啲細則，每位每張單只限1個人食用啦。然之後仲會如果有其他消費會收15個點嘅服務費嘅噃。咁然之後使用時間咧由朝頭早8點到朝頭早嘅10點半嘅。不單如此喎，原來呢度咧仲可以免費停車3小時嘅喎。好似我今朝揸車過嚟啦，唔使喺外邊淋雨喎。咁至於點買咧，就立即搶購，咁咧提交訂單就可以啊。咁當然啦，我而家就冇理由蠢到再提交訂單，因為我已經俾咗錢㗎啦嘛。咁如果成功俾咗錢之後咧，就喺呢一個位置度，我的
裏面咧就可以查看得到券碼噶啦。咁啊埋單嘅時候就 show 俾嗰個姐姐睇，咁就可以埋到單88蚊就搞掂噶啦。咁既然講得係廣州老牌5星級大酒店，服務自然係真係唔錯㗎。台面亦都好整齊咁放咗自己嘅筷子同埋公筷啦。咁啊茶位亦都係沖好㗎啦，裏邊係隨時服務員姐姐都會好及時咁樣補充茶啦。然之後咧，其實即使係5星級大酒店咧，都係會 serve 你洗茶杯同埋洗碗嘅。咁可能今日突然間多咗好多街坊市民過嚟飲茶，服務員都有點而措手不及。咁我咧就啱啱已經落咗單啦，等嘢食啦喂。咁老老實實等咗唔少時間嚇，我嘅嘢食就終於上咗嚟啦。首先咧，呢一個係正鳳爪嘅，隔離呢個咧就係蝦餃。咁我就先從淡味開始食，因為得我一個人，所以筷子用邊隻就冇乜所謂啦。蝦餃咧係有4粒嘅，睇上去都幾飽滿喎！哇，你睇下幾晶瑩剔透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應該攞隻羹去接住會好啲啦。呢隻蝦餃咧，比我哋上星期或者之前食到嗰啲蝦餃咧，都更加透明嘅，更容易睇到裏邊嗰啲餡料嘅。咁我唔識食啦，會唔會係好似蒸得過咗火少少咧？咁但係當然啦，食過再講啊嚇。哇！裏邊嗰啲蝦咧好大粒啊！蝦餃啱先俾我食咗一粒，呢粒係第2粒嚟嘅。咁我拆開咗裏邊睇啦，食過裏邊嘅蝦之後，發覺咧呢啲蝦應該比我以往食過嘅蝦餃裏邊嘅蝦都要大粒。而個皮咧，亦都比我以往食過嘅蝦餃嘅皮都要薄嘅。不過咧，可能因為今日客人太多吧，有少少匆忙，佢火候有少過，正因為過咗咧，咁所以佢嘅皮咧係特別容易爆開嘅。咁但係至於你話好唔好食咧，好食嘅，真好食嘅。時間唔係好啱啦。而且咧，我非常中意佢裏邊啲調味有一種咧係好新鮮嘅蝦嘅味道嚟嘅。嗰種湯汁咧係一咬就會爆出嚟嘅。雖然個皮係好似有少少爆但係我覺得咧，其他嗰3樣嘢加埋咧都可以吸得住呢一個不大不小嘅缺點啦。而且咧，你手細好啲，用筷子工叻啲咧，就唔會爆啦嘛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蒸鳳爪咧，鳳爪份量都幾多嘅喎，大家睇下。而且咧係呢種大隻嘅鳳爪嚟嘅。有少少似咧，我之前去僑美食府食到嗰啲大鳳爪，咁當時佢哋嘅標榜係美國鳳爪嘅，咁當然啦，我唔知道呢個係咪，我目測望上去都有4-5隻㗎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呢啲鳳爪色水淺啲喎，會唔會冇咁重味咧？試試咧，咦，好特別嘅一個鳳爪下邊花生唔算好多，不過最特別嘅咧係佢有輕輕嘅辣味，但唔係嗰種辣椒醬嘅辣味，應該係嚟自呢2嚿嘢嘅。咁確實咧，佢調味係好輕手唔似我哋平時食到嗰啲紫金醬嗰啲咁重手。同我上次咧去清遠食過嗰個咧對比咧，呢個就係最清淡版嘅，嗰個就係最重口味版㗎啦。好食，好特別嘅一個鳳爪。咁其實食到呢度咧，我覺得88蚊咧1人套餐呢個份量咧，其實 OK 嘅。咁如果再慳皮啲咧，係咁嘅。你可以點佢一個雲吞麵，雲吞麵係包一個茶位，又係團購嘅。咩同老婆2個嚟，咁加多個雲吞麵，即係4個點心啦，2個茶位，咁白鬆啲，其實 OK 嘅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前幾日去蝦餃妹食嗰個點心餐幾錢啦？可能因為2樓嗰度自助早茶冇得飲，所以咧好多街坊過到嚟食街呢度食，咁所以咧服務員姐姐咧都有少少應接不暇。不過始終都係中國大酒店有點處變不驚都係正常嘅，服務真係好。至於食物係點，另當別論，每個人口味都唔同。但係咧，服務我係會俾到100分，因為眾所周知，因為佢哋老人家咧始終係會比較囉嗦啲嘅，有時候撳手提電話相對冇咁靈活咧，又或者佢唔係經常過嚟食街食嘢，係會有少少心急咗啲嘅。但係咧，佢哋服務員都係摸打手咁做嘢。最後食埋我哋呢個包，呢個包咧比我哋平時去茶樓食到嗰啲咧
更為就真嘅。我隻手都唔算好大啫，輕輕一個就放到喺上邊㗎啦。咁當然啦，食包係食味道嘅。我搣開個包睇下係咩樣先。睇上去咧，應該就係一個普通嘅奶黃包嚟嘅啫，試試味道啦。佢有少少芝士味啊！我而家記得啦，其實啱先咧，我係唔記得咗個包叫咩名啊。原來佢係芝士嘅奶黃包嚟嘅喎，有少少嘅酸味。嗱，食到嚟呢度咧，我終於發現啦，呢度咧白色嗰部分應該就係芝士嚟嘅啦。咁樣又幾特別喎，最起碼唔會千篇一律啦，係咪？好，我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份量真係幾好啊！我而家已經飽啦。啱先我入嚟嘅時候咧，我係未食早餐嘅，餓到非常。咁啊食咗咁多嘢之後已經飽。88蚊貴唔貴啫？我覺得唔貴。無論從點心嘅創意啦、服務啦，到份量啦、價格啦，全部我覺得都係好好嘅。如果你話真係夾硬要挑少次嘅，就個蝦餃蒸得耐咗少少咯。除此之外都冇乜，同埋呢個好似係淡咗啲味嚇。其他都揾唔到太多要揾嘅好嘅地方出嚟啦。好，廢話少講，帶大家行下中國大酒店，同埋咧我都想知道樓上嗰個68蚊自助餐係點樣嘅玩法嘅，我哋去睇下，唔知睇唔睇到嘅。咁佢哋呢個自助早茶咧，係喺酒店大堂上嚟嘅2樓嘅。嗱，睇見有好多街坊市民啊，飲飽食醉，準備翻屋企咯喎。不過暫時咧，我聽見偷聽到佢哋講咧，都話有啲又話唔係幾好食喎，咁有啲又話幾好喎。喂，但係你諗下68蚊啊，仲要係自助喎。原來依家咧排隊啊嚇，其實都仲係入到去，好似面前呢幾位姨姨咁咧。等我確認下上網邊度買先。咁啊，老人有冇優先啊？啱先終於問清楚啦，原來係咁嘅。嗱，大家回想下，剛才我哋買嗰個88蚊套餐咧，係喺美團上邊買嘅。咁原來呢個68蚊嘅自助餐係咁嘅。第一，一定要65歲以上老人先有優惠嘅，我係冇嘅。咁咧係喺佢哋微信商城啊，即是話中國大酒店微信商城上邊先至買得到嘅。不過我啱先 check 過，因為我係冇咁嘅資格買，所以我睇落去咧都係108嘅啫。咁當然啦，你話108，我未睇到食物嚇，淨係衝住中國大酒店呢4個字咧，都還 OK 嘅。因為大家要諗下嗰啲叔叔阿姨咧，即係飲茶飲到成精㗎啦。佢哋話唔好食啫，我哋呢啲後生覺得好過癮㗎嘛，係嘛？而且即使係咁咧，你淨係衝住中國大酒店呢5個字嚟咧，我覺得都係值得㗎咯。淨係衝住中國大酒店呢5個字咧，情懷已經係值好高分㗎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裏邊嘅食物亦都係唔差嘅。咁接落嚟，我哋同大家喺附近行下，睇一下前邊嘅以前嘅交易會，而家變成點啊？就喺前邊嘅啫。我仲記得小時候啊，又係講小時候啦。當時交易會仲未搬到去琶洲嘅時候咧，喺呢度啊，經常會有啲展銷會啊，賣下啲土特產啊咁嘅。咁啊嗰陣咧，通常呢一種交易會咧，開頭嗰幾日咧都係一啲專業人士嚟購買啦，即係採購商啦。咁然之後到後期咧，有啲貨板可能未買完喎，咁啊我哋呢啲市民就可以入去買啦。當時都買唔少土特產嘅。因為你要知道咧，嗰陣其實係未有淘寶嘅。如果你係想買一啲北方啲嘢食啊，譬如話啲牛肉乾啊、靚啊嗰啲，其實嚟呢度係可以有唔少選擇嘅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大堂咧嗰兩條電梯啊？以前好威水啊！呢度舊年嘅時候咧，我嚟到剛好裝修緊嗱，而家就裝修好晒啦。前邊就見到啦，呢個四季小館，下邊寫住個鴨字啊，本座2樓。不過睇上去似乎應該唔係飲茶嘅。嗱，將鏡頭擰過嚟呢邊就睇見啦。快樂小羊啦，呢個就應該係餐廳嚟嘅。咁隔離又點都得啦，3樓，同埋仲有呢個京味小館，呢個應該係食片皮鴨嘅，即係北京烤鴨嗰種咧。
我諗唔到以前嘅交易會舊交易會呢度咧，已經變成有大叔啦，同埋綠色咖啡店啦。咁除咗餐飲之外呢度仲有眼鏡鋪啦，唔知呢度過唔過到都好似過唔到喎。點都好啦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咁確實喎，同以前相比咧，真係靜局咗好多啊！因為而家好多嗰啲展會啊、交易會啊嗰啲展會咧，全部都移晒喺琶洲嗰邊㗎啦。嗱，咁嚟到呢度咧，見到有個水餃店啦，不過因為未夠鐘開工，所以咧就冇開門。呢邊係賣衫嘅。哦，可能真係未到食飯時間啦，呢個鐘數10點都未夠，門係鎖住嘅。好，咁匆匆同大家睇完舊交易會咧，未開門嚇，好多地方都未開門。依家不如就再大家睇下附近有咩好嘢食。我記得喺東方賓館嗰邊咧，係仲有一個澳門街啊，因為之前咧同老婆去過嗰度食一個套餐嘅，唔知幾錢啊，120蚊定幾多嘅3人套餐都 OK 嘅，唔知嗰邊有冇茶飲咧？而家喺我身後邊整緊呢個咧，係廣州地鐵嘅11號線啊，係廣州呢一條環形線嚟嘅。咁佢去到咩地方咧？睇下我記唔記得啊？譬如話琶洲展館啦，廣州火車站啦，咁喺呢度流化車站啦，再嚟荔灣湖公園啦，芳村都去到啊。好，咁行咗無耐咧，就嚟到呢個澳門街啦。前邊黃黃地色嗰度咧，就係澳門街餐廳啦。咁喺對面咧，就係南海漁村啦。終於我哋嚟到澳門街餐廳啦。原來咧，佢哋呢度話4月17號咧對餐廳進行內部裝修啊，都4月18號先至恢復營業喎。咁但係問題嚟啦，今日已經係5月16號咯喎，咁似乎真係生意難做啊嚇。咁怪唔得啱先咧，中國大酒店咁多人飲茶啦，附近咧有飲茶嘅地方似乎實在唔多啊。咁當然啦，繼續往前行咧，係會翻去盤福路嗰邊嘅。然之後好多老人家咧，佢哋會對面行完流化湖咯，咁咪過嚟飲下早茶啦，又或者飲完早茶啦，就過去行流化湖咯。今朝咧天氣仲落雨㗎，我喺嗰個準備揾地方入去中國大酒店嘅時候咧，因為佢怕防汛啊，即係怕太雨啊，啲水會湧入酒店咧。係只開大門嘅啫，哇！揾咗我幾鬼耐啊！卒之咧就喺行車嗰條路嗰度上去咯，即係轉上去大堂嗰部分啊。咁還好啦，後尾都揾到。一路我行入去嘅時候咧，見到嗰啲老人家咧，講走啦，冇位啊，各種啊咁。其實當時咧，我係真係唔知道會有自助餐嘅啊。大家啱先睇我影片都知道啦，因為嗰個自助餐其實只係俾老人家嘅啫，我係冇資格食嘅，或者原價咯。咁我係諗住去食街嘅，還好啦。食街裏邊，我入得去時間比較早，人就唔算太多。咁再行少少，呢度就係廣東電視台啦，或者我哋通常會叫省台嘅。個省台就有咩好嘅節目，大家記唔記得咧？其實聽收音機通常我係會聽廣州電台多啲嘅，因為有好幾個中意嘅節目主持人都喺嗰邊啊嘛。包括講足球嘅丁偉傑先生啦又或者講車嘅鍾鴻飛先生啦，袁繼聰先生啦，都喺嗰邊。呢邊咧就聽得少啲。咁如果我哋繼續往前行咧，係可以穿翻出去人民路嘅。咁話說上星期咧，我哋直播嘅時候就淨係行咗盤福路嗰邊啦，人民路省電台呢邊咧就行得少啲嘅，亦都帶大家順便過嚟睇睇。我記得前邊咧仲有間大可以嘅，不過呢個大可以咧同去六榕寺對面嗰個咧又唔同嘅喎。係咪同一個老闆經營，我就真係冇辦法確認啦。因為嗰個咧係食粥粉麵飯嘅，至於呢度咧就係餐廳嚟嘅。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嚟過呢間大可以食嘢咧？好似我細個都嚟過一次嘅。
唔多唔多。當時覺得味道還可以啊，但係諗唔到咧都做咗咁多年。原來大可以咧喺盤福大街上邊嘅大可以咧已經結束咗營業啦。咁咧，但係最震撼嘅就係呢邊啦。如果有留意廣州新聞嘅觀眾都知道啦，其實琴晚黑啊喺悅匯城啊西灣路呢度附近流化街道咧，呢度屬流化街道㗎，亦都發現咗好似有一個確診病例，成個鵝掌灘裏邊嗰個悅匯城咧都封住咗，驗完先俾走。咁咧喺流化街道所有居民都要驗一次核酸，佢哋就排緊隊驗核酸咯喂！哇，真係犀利！震撼場面咧，拍得住啱先嗰啲阿姨排隊去中酒食自助餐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度都人多啲嘅，啱先嗰度係冇咁多人嘅。啊，還好我自己個街道係唔需要驗嘅，暫時冇事嚇。不過如果有機會驗嘅，我都去驗下啦。但係睇見呢條人龍咧，我諗冇2個鐘頭都搞唔掂啊！都係翻去公司樓下睇下水飲直街有冇得驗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影片到此為止啦，我都要翻去驗核酸啦。我哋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拜拜。下集嘅話，我估計如果冇太大問題，應該係去惠州嘅，係啊，去羅浮山嗰邊啊。下集見啦！又嚟咗珠江新城婦兒中心驗核酸啦，自費28蚊位嘅，但係我從未見過咁多人，唔知2個鐘頭得唔得咧？係啊，哇！終於到我啦！呢個鐘數11點半嚟緊啦，唉〜